喺廁所咯，咁咪 Hello Kitty。呢個嗱紀念章開張雙收啊神廟，你睇係咪前邊嗰間咯？嚟，喂影相唔好走先。入到嚟都有嘢賣嘅，有嘢食祭神，入去上樓梯級。嚇？水做咩要？唔知喎。哦，洗手啊？唔清楚。哦，係啊，洗手啊，參拜啊。去參拜洗手，跟住我哋上樓梯級。唔知有幾多級啊？我老婆掂唔掂啊？上咁多級，佢個門板又好靚噶，做到又係呢個粒波，每次哇唔同啲，呢個從國物嗰間，呢個真係好古色，呢個好古色喎，好舊喎。呢間靚過嗰間好多。佢好有特色，你睇棵樹，你睇人哋嗰棵樹就已經知啦，老婆。佢嘅樹根生樹，好似拍緊武林小説。呢度好似我上咗少林寺學武咁。學武拜。上次我嚟咗幾次，我都冇入過呢個廟。咁你本書嚟做咩？佢哋嘅廟直接喺冇入嚟過。佢喺個山度咁樣畫嘢。係咯，堂。佢真係好靚喎！你睇下山落去，再上。哎呀，終於行上啦！行到嚟，哎呦，呢個夠大喎！你嗰隻塔睇到啦。你睇下，睇我哋行咗幾多級路？呢度就行咗一級落去，之前又再行過落去，會咯。哦，真係舊喎！你睇個 temple。佢啲牌面係木嘅牌面，就已經知道係幾舊啦。對面咧有一個，又係一樣，舊。哇！呢間神廟新聖師94年起，1938年為咗慶祝1000年，就所以起一間呢間神廟仔。依家我哋要穿過個 temple 啦，我哋要去 Aeon Mall。我哋喺嗰個山嘅神廟行個 shortcut，穿過啲民宅，跟住就轉10分鐘啊有。行咗20分鐘。20分鐘啊！你真係冇陰功咯。知道啊 ，Aeon Mall 啊，你諗下，要休息咯，山落下到嚟。Aeon 好似馬來西亞嘅一樣 concept 面，有賣麵包、賣水果，跟住邊頭賣酒賣嘢，但係馬來西亞唔賣酒啊。跟住去去買水去入邊買。因為我唔知道啊。等我帶你行喺 Aeon 係咩 ？Aeon 買嘅平冇？係咁啊酒。你睇下呢啲酒喺我哋嗰度貴到唔貴啊？呢度。日本咩事啊？酒咁平嘅，哇！你睇啲酒呢度都有未見過嘅喎，都未見過啲咩牌子啊？本地嘅日本嘅，你睇下成辣個呢啲咩酒嚟㗎？成樽膠嘅，你睇下呢度真係幾多錢啊？11、12，全部都係有酒精㗎。係呢啲有咩酒啊？我哋冇見過喎。我想飲佢細支嘅潘威，有冇買？冇啊。旁邊啲梳啦，揾呢個 Hennessy 紅酒。白酒紅酒都貴，仲貴添。情人節 Valentine Day。淨係買chocolate喺Aeon都夠你啦，你睇下，隻都靚嘅。咩啊？情人節呢又唔知賣咩咁多 coffee 嘅，好多嘢啊！門口
又見到呢個單仔賣，哇！睇到好多嘢都想買，但係又攞唔到咁多嘢，喺呢度都想食啊！你睇，但係我又唔食得嘅，好多豆類嘅。哦，幾趣致，又幾靚。有個蛋糕好 Q 好靚啊！乜都靚，哎呀，我個 cream 花最中意食嘅，一出到嚟，誒有公炒喎，我冇睇錯啊？係喎，有公炒喎！哇！喺 lunch 度食到，你睇落去，我最中意食佢哋呢個 radish。好誇張嗱，睇下你哋一家人食咁多嘢嘅。喺廁所都咁啊 ，Hello Kitty， 嗱呢度 Hello Kitty，even the man Hello A1 Kitty。嘅洗手間好得意啊，貼滿 Hello Kitty， 男女廁所都有。呢度係 Nico Hotel， 夜晚行出嚟，你睇下嗰啲燈，應該係 Christmas 啩。So 咁靚，特別。嚟Nico Hotel， 嗱睇下先，夠大未？喺日本算唔錯㗎啦。嗱喺日本嘅話，我同你睇，仲想移咩啊？咁大間房俾你哋，跟住你睇有景冇？少少啦。少少景都好啦，一個北京場，唉。一個電視 standard 啦，聽日要放機。我中意一間 standard 好得房瞓啊！哇，真係個 standard。嗱，廁所 OK 冇？我廁所嘅簡直係哇！佢呢度有埋一個 deodorizer。喂，又冇研究人呢度你唔需要噴嘢㗎，你直頭撳呢個掣就幫你整香㗎。邊度？ It says deodorizer。係好啦，唔係宅學 hotel 咗啦，最唔錯啦。晚呢，我哋又坐個 hotel 嘅 shuttle bus。又嚟翻呢個Narita嘅 station， 嗱夜晚又唔同樣咗咯喎，又真係夜晚唔一樣。夜晚靚啲喎喂。夜晚靚啲，我嗱呢度有 cafe restaurant and wine。你睇咁熱鬧嘅，日頭咁靜，依家夜晚咁咩？依家我哋揾嘢食。嗱，今朝早行過嘅路，嗱依家真係唔同樣，夜晚開咗。夜晚落嚟睇。係咪有間屋企有冇啊？呢個就食鰻魚，邊排隊等緊，全部都係本地人啦。呢個呢，就係今日朝頭早有睇咗嘅，所以呢，就係啲嘢好多，有燒烤海鮮，哇！睇畫面都正啊！我仔喺度排緊隊入邊。好多人啊！嗱，終於有位坐啦，咪咪。係等咗成嗱，第一次。係喺度食嘢海鮮，我哋又要等台。嗱，係有一個爐俾我燒嘅。係我叫咗一個 seafood assortment 有 clam， 叫咗一條 grill 魚mackerel 啦，即係跟住一個大盤嘅 sashimi， 一個 pizza 係三文魚 pizza 喎，跟住叫咗2杯 sake， 你2個要飲喎，8000幾。係得啦，俾啊 send 啦。
嗱，依度間都要掃碼電單。呢個就係殺雞，頭先冇影到添。去倒到嚟呢度。呢個喺度倒，嗱，倒到流晒入嚟。你揀多個衫。我嚟嘅嚟啦，哇！有咩嘢喂？解釋下先。我都知有好多一盤嘢有係咪都拿把咩？解釋下快啲。呢度咧係我哋嘅sashimi 嚟嘅，呢個係 tuna，我唔知道 tuna 新嘅。係。呢個係鮑魚片，咩鯨魚片、三文魚片、tuna 魚片、蝦，唔知咩魚啊？同埋見到呢個 pizza 仔食薄皮嘅，有係咪鯨魚？有一個呢個係嗰啲海鮮嘅，要等我一陣間開咗BBQ嚟燒。呢個好似個 snapper 啊，燒個 snapper。呢個咧就係一陣間有 BBQ 嘅。呢個咧就sashimi，正到冇得正，真係好食。呢個 pizza 我幫你講，三文魚 pizza 好好食。我較大顆啲啊！係啦，睇先。應該啱㗎啦。哇！未熟，再等下。係烏冬冇事㗎。呢個好食，點解食埋起啊？喂！邊個啊？食咯。正唔正啊仔？食咗啦。食咗啊！食多啲啊！呢個配酒好好味嚟。係，我個殺雞唔好講啦，真係好正。你嘅殺雞好飲冇啊？我中意因為係清你要甜。finish 咗殺雞？就嚟啊！不過我中意我個係因為清甜味啊。清甜味啊！同埋好適合呢啲食生肉啊。我中意我呢個味咧就比較濃味啲。Almost half。我好似飲白酒咁樣。Cream 點啊？熟嘛？攞。熟咗出晒煙，又開咗咯，嗱一開，跟住已經出晒水啦。哇！睇邊個熟啦？你睇你睇唔到。哇！Look at the skeleton。熟啦，我呢個都熟啦，靚啦。係。水啊！靚啊！靚唔靚啊？哇！真係靈啊！哇，好大粒雞肉。你睇原來呢度唔係炭嚟㗎，呢嚿唔係炭嚟㗎，佢入邊係一種火幫佢整到係咁樣圓圓，比燒烤啱啱好，所以你擠耐啲都唔會燶啊，冇咁容易燶咯。好嘢，出煙啊！好啊！唔好咁快食啊，吹啊！好熱啊！好食啊！我點解我係咪有冇食？咩味道？好熱啊！好食唔係味道嚟嘅，你講味道。Description。好鮮甜，又好彈性。彈性啊！真係有啲 juicy 又多。係咪實實嘅？唔係實啊，彈性㗎。彈性啱啦。蛋乜蛋啊，真係好食啊，好似食魚蛋嘅。哇！咁好食啊！你睇幾大啊？大嚿嘅。得閒啊，食咗先講啊。好新鮮，好多水，好 juicy。好啦，嘅魷魚好咗啦，係幾靚啊！哇！啲鮮味香到啊！你睇嗰啲聞到啲魷魚新鮮到 juicy，又嫩又彈性。老婆食下係咩？熱啊！小心啊！熱啊！好熱啊！要吹啊！呢啲嘢，你睇幾大嚿魷魚啊！嚟講一講下，好食冇？彈唔彈性啊？哇！彈得嚟咧，你睇 jiggly 嘅呢度。彈得嚟咧，佢又唔係真係食 rubber band 喎，好好味。哇！唔係 rubber band 嘅感覺啊！係啊，係條真魷魚啦，因為喺柳山冇食過咁新鮮嘅魷魚。未食過咁新鮮嘅魷魚，可惜啊！我皮膚敏感唔食得啊我。平時嗰啲假啲，好似 rubber band，呢條冇 rubber band 嘅。嚟睇下我老婆講真定假話先。哇！彈性，咬得爛，好好食。唔似膠。唔似膠，好正。好，仲有酒冇？好食，食多嚿先得。太好食啦，新鮮嘅。新鮮嘅海鮮係唔係用？我以前。嗱啲 Dark City 啊，夜晚都係有塞車㗎，你睇都幾多車㗎，聽到個 junction 都幾忙啊。
最好啊，雞蛋就幾靚啊！有個 sauce 整 ，this is kind of omelette， 有 tomato 拆開，隨時煮緊㗎啦。熟溫泉蛋都有啊！呢個係日本嘅麵包，四方麵包，木筍，嗰度係燒爐。但係呢個早餐又幾好啊 ！Supplement breakfast 啊，18歲以上嘅，睇有咩維他命缺少嘅，你就去食啦。咁呢個係食真㗎啦嚇，唔係食假㗎啦。咁個豆奶，呢個係冷菜。Strawberry 真係假㗎？好似係真㗎喎，又好似係假，應該係假㗎。有食鹹嘢嘅，仲有呢個應該係腸仔、bacon、個三文魚仔，呢個係芽菜麵。呢個係食咩㗎 ？Green onion soup， 又係日本 soup，and also soup。This is supposed to be rice。飲嘢唔使講啦 ，standard 啦。咩 tea， 乜 tea 都有。我今朝就係飲呢個 machine 啊，一個 latte。呢個係日本人嘅 yogurt， 一定要試㗎。juice， ice water。我哋啊，包啊，火巴士呢度冇人。隔離嗰堂咧就第一堂佢哋嘅堂，呢個係隔離嗰堂車廠喎。前邊嗰堂咧就爆機啦，即係堂巴士爆滿咗，行李都擠唔落啦。我哋嘅行李因為太多啦，所以開另外一堂巴士俾我哋裝我哋嘅行李。你睇下我哋行李多到人哋就開堂巴士，載我哋3個人啫，真係慚愧你哋。服務好。我哋已經到咗Narita Terminal 2 Airport 啦，早啲一啲到啊，跟住已經準備去馬拉啦。準備 stand by， 全部 check in 至攞2隻 hand carry 相機。OK， 好彩唔係好多人。知邊度買㗎？咁靚嘅，好正啊！寶寶，呢個係淨係賣壽司，我哋睇下先。喂，喺依間買㗎啦，壽司鋪嘅壽司，睇下靚到。呢度入邊可以 dine in 食。我實講佢嗰啲壽司好食啊！壽司好食冇？我記得日本文呢個係咪叫 onigiri 啊？唔係 onigiri 係三角形，呢啲叫咩啊？我唔知喎。即係呢種壽司，佢哋日本好出名嘅。跟住咧，我覺得佢個肉，佢三文魚好靚，好新鮮，同尋晚黑食嗰啲實食嘅一樣㗎。你睇個魚子係幾靚，嗰個蛋，個沙嘟拿。我叫咗個春雞嘅梳華啦。就買就呢個。你要大1、大2定大3啊 ？Second one the special one。Special 梳華。雞湯梳華。落嚟喺後邊有咩肉啊？好靚喎！雞湯嚟嘅喎。你睇嗰隻雞蛋魚，嗰個係咩 food 嚟㗎？第一隻係咩？金團啊 ，radish 啊。哦，look so good。呢個應該係唔知咩 root 啊。係話。我入泡唔泡先？咩感覺啊？哇，好濃嘅雞湯，好好飲。好濃嘅雞湯啊！但係又唔係我哋平時多啲，就係得個雞油喎，好味，好 rich 嘅 flavour。呢度都好啊，成個雞湯味喺色呢度。你再食下啖睇下咩先？有咩麵啊？彈性冇啊？
唔咩係咩叫唔啫？有彈性，好 fresh，好似 handmade 咁，好食。直頭 handmade 啊，正！